今日我哋要整咩啊？橙雞。咁第一步咧要做啲咩咧？咁首先咧就將啲雞去咗皮先。咁唔中意去皮可以唔去嘅。去得咁仔細啊你？我一向都好重視細節嘅，咁所以咧就去得比較乾淨。唔去啦。唔係重視細節咩？而家呢個唔係一向嘅喎。哦，你用呢把刀啊？跟住咧，呢把刀好嘢嚟。呢把刀咧，我專登喺外國買翻嚟嘅。哈哈，有咩咁吸引你啊？你講下刀嘅挑選條件。刀嘅挑選條件就有好多嘅，不過咧我就唔係太清楚，所以就唔講。然之後咧就要拍扁啲雞肉。咁呢個步驟有咩作用咧？呢個步驟如果你唔知有乜作用咧，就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啦。冇錯冇錯。然之後咧就將啲雞肉切粒。打得夠實。嗰個濕紙巾抹下佢先。所以大家如果個耳機唔實嘅話，就唔好一路切雞一路戴耳機。你會唔會介紹下點解你會有呢一個嘅？介紹下呢一道菜。呢道菜咧就叫橙雞。咁呢道菜嘅特色咧就係有橙同埋雞嘅。哦。咁點解會將橙同埋雞放埋一齊咧？可能發明呢道菜嘅人中意食橙同埋雞啦。好，咁切完啲雞之後咧，就攞啲雞浸鹽水，攞兜水，然之後咧就攞啲鹽落去，然之後咧就攪溶佢。然之後咧就放啲雞肉落去。浸翻佢10分鐘就 OK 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佢係要處理啲配料。咁首先咧就係切條辣椒，切完辣椒咧就切蒜頭。咁蒜頭咧同之前都係一樣。切咗個底佢，然之後咧就壓扁佢，壓扁咗之後咧就可以攞個皮出嚟。不過今次同上一次唔同咧，今次我就會攞個刨嚟刨下啲蒜頭嘅。點解嘅？而刨就會刨得更加細啦，咁個汁就會更加可以融入個汁入邊。咁視乎你中意幾多，中意多啲蒜咧，就可以落多啲蒜。然之後咧就切啲薑。咁薑咧，大家可以攞羹批皮或者攞批皮刀去批皮。而攞刀批咧，咁就會好浪費啲薑。咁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攞刀批嘅。但係你而家用緊刀批喎。係咁就會浪費咗好多薑。又俾人鬧，浪費薑。係會俾人鬧浪費薑。跟住你就要磨薑啦。係，然之後就磨薑啦。好有薑味啊！呢個薑。大家記得要用啲有薑味嘅薑。如果用啲冇薑味嘅薑整出嚟咧，就會冇薑味啦。
之後咧就磨啲橙皮落去。我哋冇洗個橙。係我哋冇洗個橙，大家記得要洗下個橙啊！咁咧橙皮同磨檸檬一樣，磨嘅時候都係咧要磨橙色嗰部分，但係就唔好磨咗白色嗰部分落去，因為白色嗰部分會苦啊。嗯。大家中意幾多橙皮就磨幾多橙皮，咁我覺得差唔多啦。之後咧就要爆香啲香料，咁首先就要開大火，之後就磨去呢度咧有啲興，可以落油。咁落完油咧，加翻細啲個火，就落啲香料落去。咁呢一步一定要好小心啊，因為炒香料嘅時候咧，就會攻到，就好容易咳。未炒你就可以咳啦。唔好喊啊！唔好喊。炒雞好慘。咁喺啲雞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整下個汁。咁首先就要榨啲橙汁出嚟先。咁首先就將個橙切一半，然後咧就榨啲汁落個碗度。咁大家可以攞啲刀嚟吉下佢，就可以易榨啲。橙肉唔要㗎。係，我哋淨係要佢嘅汁，但係就唔要佢嘅纖維。咁啲雞炒到差唔多，就可以裝起佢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榨埋另外一半橙汁。咁榨到咁大部分嘅汁都榨晒出嚟，剩翻啲渣咧就 OK 嘅。咁如果大家好似一向嘅我咁重視細節嘅話咧，就可以攞個篩隔起啲渣嘅。咁如果大家好似而家嘅我咁唔重視細節嘅話咧，就求其撈起啲渣就算啦。然之後咧，就可以喺個汁度攞啲豉油，然之後咧，再落少少糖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倒翻落個鑊度，然之後咧就開大火。咁大家煮到咁樣，好多水蒸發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翻啲雞落去，繼續炒佢。然後炒幾下，炒到啲汁咧，大部分都流咗喺個雞度，剩翻好少啲喺個鑊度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可以熄火啦。上碟嘅重任就交俾你啦。OK， 好，而家裝咗飯先。關埋佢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唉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分開分開。糾結嘅人就係咁樣。可以試食啦。
想要咩餐具啊？有呢個，哇！我哭啊！冇人。好難啊，個雞，但係幾好食嘅，唔錯唔錯。